時，盼佢就力眼前，願銀河星星一再湧現，結聚成了那副怨言。住免謠言，像風着相連。當然我開始共佔領百度我心。好玩啊！真係，我睇唔中啊！隨時可能中。哇！呢啲做膠嘅荒廢晒，一早已荒廢啦。好耐放唔住啦，唔係支持台風問題。係啊，唔係台風問題。哎呀，個鏡都爆埋。大肚腩啊！人生標誌啊！影 video 啊，影相啊，喺文昌走唔到文昌，梗係啲人走到餅乾，文昌餅乾，哇，幾犀利，兩眼做嚟幾餐。老餅啊！老餅啊，好嘢。紙巾。分光大道。昨天在今天蟹饭10块钱一杯，正宗本地新鲜的。
好，我哋7日後就嚟呢個福元雞再嚟一餐。哇，同一個2樓，但係唔同台，呢張台正。個翻尋味啊！好，整開個360度嘅食物睇下先。好，呢隻咧，呢個雜魚煲嚟啊，好啊，正。哇！真係哇！呢個天啊，呢個陽光啊，唔係陽光喎，陽光喎，陽光。哇！天啊！呢就梗有啦，係啊。呢個真係第一次食啊！呢次呢個叫黃金瓜花，即係苗咯，黃瓜苗啦嚇。呢個必食啦，呢隻文昌枝必食啦嚇，好睇下。哇！真係皮脆肉滑 ，juicy。仲有海南，仲有海南黃花魚，香煎黃花魚，已經唔見晒嘅條黃花魚。仲有啲喺度，啊，仲有啊呢個，老鴨最中意嘅油飯，冇雞油飯，冇雞味，冇油感覺嘅飯。好，多謝大家捧場啊！唉，喺我哋呢班食家，啊，犀利啊，食家，仲有一班服務員，多謝大家。好，多謝。野山椒啊，新椒，燈籠椒嗰隻係，好似燈籠椒啊。你好啊，加多杯，呢個差不多。唔影啊！我影緊 video 啊！睇下睇下，我哋啊，睇下。有人嚟都唔得。你睇有啊！食完飯有甜品，哇！呢兩個補身啊，又清補涼啊，明目啊，壯陽啊，嗯。